Hello，今次咧呢盒係啦，咁都係棒球卡 Topps 嘅2026 Series One，咁就包一張籤或者 Relic 係啦，咁75週年啦，今年適逢呢一個Topps 嘅棒球卡75週年啦，咁所以佢呢盒卡裏邊都有都係好大量嘅致敬元素咯嚇。即係棒球最中意致敬，因為棒球運動咧就喺美國其實係即係現代運動嚟講係歷史最悠久啦，咁所以就經常基本上都成日致敬嘅。咁我哋上次咪開個 Heritage 嘅，咁佢都係一個致敬系列咯。咁所以喺呢個卡盒裏邊有好多嘅卡都係用翻即係以前一種，譬如可能90年代卡嘅一啲設計去做。咁同埋有啲 buyback 卡啦嚇，即係回購翻幾十年前嗰啲卡擺入去做 insert 咁樣咯，係啦。咁但係好抵啊！呢個卡，我覺得嗱，第一好大盒啦，咁第二咧價錢好平啊，我覺得，我記得好似900蚊港紙都唔使咯。咁同埋佢個 checklist 都好大啊嚇，咁佢好多 autograph 嘅唔同嘅款咯，咁同埋 parallel 嘅種類都好多嚇，咁所以就依家會開呢個卡，係啦，盒卡好大盒，鏡頭都影唔晒，咁咪打橫開啦。咁大聯盟開咗波啦，咁唔知大家有冇睇波？咁我都係睇 highlight 啦。其實我都係新入坑棒球嘅，咁盡量慢慢邊開卡邊學習啦。嗱，佢呢個卡裏邊最特別咧有個 Silver Pack 係啦，咁裏邊都係呢啲閃卡4張，咁有好嘢㗎。雖然機率唔多嚇，咁我上網睇過有啲外國嘅壁卡開咧，佢開咗成50包咯。我唔知喺邊度揾50包翻嚟啦，咁佢一盒一包啫。咁樣50包咧，佢開到有限號啦，大部分都冇限號嘅，全部都係嗰啲閃卡嚟嘅。咁亦開咗一張籤，咁所以開到籤啊同埋限號機會都好低嘅，其實。咁呢個當係一個 bonus 嘅啫，其實。咁最後先開。咁咧2、4、5，咁咧5、4係20噶啦，應該有20包啦。2、4唔係喎，咦有6嘅呢個，數下先。2、4、6、5、2、4、6、8、10啊，啱啊，咁20卡量都多嘅，20，咁每包12卡，咁非常之犀利嘅卡量啊！好啦，咁而家可以開始慢慢開卡啦，我哋喐一喐鏡頭先啦。放俾啲先。似乎全部都係白卡啦。嗱，75週年咧，佢有個 stamp 喺上面嘅，就鍍咗一個銀色類似 foil 質地嘅一個印咯嚇。咁同埋個卡個嗰個設計咧，都係喺個邊咧，個特色就係個邊有嗰個叫做棒球上面咪有啲縫線嘅，咁佢上面用翻佢球隊嗰個主要顏色就做翻個縫線咯。咁就係今年嘅一個特色嚟嘅。咁卡就係紙質嘅卡啦。咁佢裏邊都會有chrome 嘅卡嘅，有金屬卡嘅。咁睇下好唔好彩中到 chrome 嘅金屬卡。白卡，咦？有一張係特卡啦，應該係。
Future Star 係一種特卡啦。咁另一張特卡啦 Greatest Hit。好，第三包。三人卡，第四包，大谷翔平白卡，可惜。呢個新人，好人嚟喎！呢個新人，呢張咧應該都係一張 insert 嚟㗎啦。Royals 嘅 Bobby Witt Jr.， 咁佢個標誌都唔同啲啦，個 logo 都係一張 insert 啦，佢後邊都唔同啦呢個。掹時，大隻佬掹時，哇！暫時都非常之平靜。咦？有張係咪質地特別唔同？Teoscar， OK， 咁特別。繼續。Future Star Sasaki keep 起先。Future Star。三人卡，好，即刻兩多，白卡自然多啦。都有呢個大谷翔平喺度喎 ，Soto、Schwarber、National League Leader。即係都係啲好好嘅球員啦，表現好好嘅球員啦。Screwball、Dylan Crew， 誒到期喎。Greatest Hit、Mookie Betts， 好啦，開埋呢包就一半啦。Elly De La Cruz、Schledler、
咗一半啦。21包。呢張嘢又係一張 insert 啊，好似球票咯，即係籃球或者叫 contender 噶嘛，以前 Guerrero Junior 好人一個，但係都係普通卡啦。當呢一個就又係一個好好嘅新人啦，Misorowski 今年好強嘅一個新人。12啦，應該係。有張閃啊！好，睇下佢閃係閃咩先？呢一張閃係閃咩咧？一張呢張係 Rainbow Foil， 都係一張，佢又唔係限號啦。Rainbow Foil 係一張比較叫做即係 base 以上嘅 parallel 咯，可以話。唔係啲好罕有 parallel， 罕有 parallel 佢有限號，呢張冇嘅，即係介乎限號與 base 之間嘅嗰個 level。俾多少少顏色就好啦。好，又多一張 contender 啦，即係我 up 係 contender 啫，佢應該唔係叫 contender 嘅 ，admit one 嚟嘅。好，哇，超多白卡。有張特別嘢喎，反咗添嘅喎，仲咦？好啊，睇下係咩先？到未？到啦喎，係呢張嚟嘅喎，攞咗呢張出嚟先。呢個係底嚟嘅，咁我就揾呢張做，呢張甩咗佢。哇，好閃啊 ！Pitcher 投手，好，都係普通一張 Rainbow Foil。係喎，冇乜特別嗰張卡。一張限都冇就真係失望少少，暫時。咦？嗱，有張厚身嘅喎，呢張係厚身即係啤力卡咁樣啊？不如最後先開咗咁啊？呢個啤力卡嚟嘅。我自己就中意簽名多啲嘅 relic 棒球啲 relic 係比較唔係咁好睇。
張 rainbow 喎，又有張 rainbow， 可唔可以整張有顏色嘅 rainbow 啊？唔該，冇顏色冇乜用㗎喎。係啦，順帶一提咧，佢中間咧其實好得意嘅，有張卡喺度係唔係球手嘅？有啲係有啲譬如開球禮嗰啲嘉賓咧，咁佢都會有機會喺呢個系列度出現嚇。咁有啲直頭係有簽名啦，咁嗰啲都幾過癮咯，其實即係唔係淨係球手可以簽到喺呢張卡，開球禮嘉賓都可以，譬如歌星啊、藝人啊比較多啲咯。Judge 好啦，睇下呢啲嘅 insert 啦。Suzuki 好，咁啊，主角就係呢一粒啦。中間呢張咁就呢個係背脊嚟嘅啦，應該背脊定係面啊？呢個面嚟嘅咩力卡啦？冇錯，冇5啊，打橫添喎，仲要。Tigers， City Connect 好啊，咁啊一張 relic 係全深藍色球衣嘅一個 relic 卡，咁但係冇限號冇簽名啊。OK。好，咁啊開完啦。整體嚟講，其實幾平淡咯。我見有啲 breaker，外國 breaker 都開到一啲，譬如限號去 Rainbow 裏邊咧，其實呢啲卡都會有啲 parallel 限咗，譬如可能199啊、99啊、50啊咁樣咯。咁啊，相對平淡咧，係。咁咧，通常咧啲卡包開唔到好嘢，啲主力卡包開唔到好嘢咧，嗰啲 bonus 都會有好嘢。咁啊，睇下我講得中唔中？整個大谷翔平啊！哇！有道奇都已經贏啦，係嘛？但係佢唔係，有啲張唔關事。咁啊，有啲呢啲叫做 Mojo Sim。冇咁大期望先啦，呢啲就送嘅嘢。咦，紫色係限嘅喎，咁都好啊，250唔易中㗎，但係唔中人啦。白襪隊 Grant Taylor 好收工。